嗱，各位喺我後面咧畫咗係沙廠，咁啊呢度係喺荃灣嘅，英文嘅 The Mills， 以前就係沙廠，而家就活化咗，變咗一個有藝術嘅地方，係有商場嘅。咁啊，今日同大家嚟一嚟啦，睇下點樣咧。其實呢個南豐沙廠呢，除咗係睇保育嘅嘢之外，一樣更加重要就係佢寵物 friendly 嘅，大家可以帶啲寵物去買嘢 shopping 去玩都得噶。各位寵物主人，如果你想知道係點樣，記住睇到我哋片後面啦。我哋由荃灣地鐵站 A3 出口嗰度行天橋一路行去嘅，都行到要15分鐘嘅路程嘅。不過大家如果唔想行呢，地鐵站附近應該有小巴可以直達嘅。一直行到 D Park 嗰度入咗去，就係2樓嚟噶。我哋搭自動電梯去1樓，去到1樓之後呢，就轉左嗰度行呢，就會穿返出去，有個行人天橋噶。跟住行人天橋一路行出去啦。嗱，我哋跟住嗰個行人天橋行到右手面有條橋呢，就係橫過呢個大涌道。過咗大涌道之後呢，喺我哋左手面有條樓梯，我哋落咗樓梯，過咗少少馬路，就跟住入去白田壩街，跟住行少少呢，就會去到嗰個南豐紡織呢度，門口有個公仔畫得好靚嘅，大家都應該認得噶啦。跟住呢度行入去就係噶啦。我哋入到去，首先呢，就見到一個大嘅開有3層嘅，大家可以睇到呢個 building 呢，就係用工字鐵嚟到係起成嘅，同一般嘅商業樓宇同埋住宅樓宇用鋼筋水泥呢係唔同嘅，因為工業樓宇呢就唔使話揾嘢包住啲牆咁靚。咁呢度活化咗呢，就係有3層，又有食肆嘅地方啦，有商店嘅地方，同有一啲嘅展覽地方。喺個殼嘅屋頂就係一個透明嘅玻璃。嗱，而家我哋上去天台嗰度睇睇，就見到嗰個玻璃天幕。嗱，咁遠少少嗰度有個紡織品嗰個嘅牆嚟嘅，我哋埋去望一望啦。嗱，嗰度仲特登保留一啲以前工廠嘅樓梯啊，等大家可以睇一睇以前係點樣嘅樓梯。不過呢啲扶手呢，應該加高咗，就係適合而家嘅安全法例噶啦。仲有呢個係以前嗰個柱嚟嘅，就一半呢就有新，一半呢就留翻舊嘅俾大家睇嘅。呢度以前就係紗廠啦，而家就唔係啊。但係呢度都有啲展覽，關於你將啲衫翻新，將嗰啲纖維再做過，織過啲布咁，揩嚟做新衫嘅。不過我去嗰日度，佢嗰個機器就冇開。
喺度仲有其他不經常嘅展覽添㗎。咁大家可以去佢嗰個網頁嗰度嚟到係再睇下佢有啲咩特別嘅節目㗎啦。咁啊，我哋喺度睇下啦，有唔同嘅時間日期啊，咁大家可以入嚟呢度睇。佢呢個網頁仲講嘅啲歷史啊，點樣係變啊，同埋而家係紮根荃灣做一個嘅展覽啊，係一個活動俾大家。咁大家可以嚟呢度去睇嘅話，1954年已經有噶啦，幾廿年啊，大家慢慢去睇咯，擺度拎喺呢度下低。呢度地方最特別嘅咧就係寵物友善，就好多人帶啲寵物嚟呢度玩噶啦。呢隻巨型啲，哇！呢個花，呢個冇咗啦。因為佢有寵物嘅玩具，寵物嘅食物。寵物嘅衫，係啲狗狗着嘅衫，呢啲狗嘅衫嚟㗎，呢啲唔係人着嘅。同埋咧，有一個係寵物嘅 bakery 啊，教你點樣焗啲麵包俾啲寵物食啊，唔係俾人食喎。哇！呢啲啊，寵物食嘅，犀利啊！話人都冇嘅食得咁嘅好按摩，massage。仲有一度好厲害啊！佢就有嗰啲車仔嘅借嘅，即係你寵物行到攰啦，咁啊佢有一借，又有嗰啲執便便嗰啲袋，仲有吸水墊啊，同埋尿片好似啊。大家唔記得帶唔緊要，呢度有得供應。各位狗奴貓奴，睇個片你係咪真係好想嚟呢度呢？呢處就係喺青山道嗰邊嗰個嘅入口啊！呢處咧就唔係好顯眼嘅，因為佢想保留以前係一個工廠大廈嗰個嘅外貌。今日所講嘅係咁多，拜拜。